Hello，徐師傅，喂，又見到面啦，又衰啦，又衰啦，又衰啦！哇，新標啊，新標啊！咩？係啊，新標啊，靚嘅。誒，今次唔講標住，我上次咧就好正啦，講你嘅收藏嘅相機，講唔上收藏，即係情懷啦，情懷 OK， 情懷啦。今次咧一件件好月餅咁喎，咩嚟㗎？咁呢度你見到咧都係我哋祖國製造㗎啦。咁啊，但係呢4支咧，咁啊同埋大家見到呢個咧，哇，呢個正喎，呢個都係我哋中國製造。呢個就上海，係啦，元祖就係上海，咁引申就海鷗，咁啊再引申好多。咁呢度咧，咁啊先講支我好中意嘅，你自己睇個字，我鏡頭可以近啲俾鏡頭睇下。呢度啊？係啊，常州照相機廠。係啦。常州喎。常州啊，係啊。哇，係啊，即係上一集都講過，其實因為當其時咧嗰個相機嗰個熱潮啊，其實都好蓬勃。係。咁所以基本上各個省咧都想有自己嘅工廠去做相機，即係證明個市場就得咯。即係同而家手錶市場、中國手錶市場一樣。咁所以你見到常州有常州呢個叫紅梅啊。紅梅。係啊，個名。同埋每一次嗰啲名，佢哋每個上次你提過，我覺得係啊，好有詩意㗎。咁啊，上海延伸出咗呢個叫做海鷗，海鷗就延伸出咗呢個叫做，又俾你讀下名啊。喺邊度？個字鳳凰啊，係嘛？鳳凰啊，鳳凰不死鳥。哇，係啊。咁啊，我哋當時好前衛㗎，有英文㗎。係啊，有英文名，用英文啊，呢個就中文，有個有英文噶，係啊，亦都係有。你呢度都有寫英文。係啊，呢位中文同埋英文。咁啊，上次見過呢支啦嘅海鷗啦，係。咁啊，你啱啱嚟得好啦，仲有一支，又係俾你自己讀啦。哇，呢個中國人緊要呢個長城。係啦，長城相機嘅產量唔多，真係係罕有嘅，算係罕有嘅咁樣。你見到呢啲款咧，已經係好時代、好時髦嘅，好接近近代啲款咁樣。咁呢一支咧就真係好老噶，0044係一啲叫做咩咧？風琴機拆出嚟嘅。係啦，120風琴機，菲林嘅風琴機拆出嚟。常州啊，人係啦。咁當其時咧，其實相機個發展咧，最早大家見到一個大木箱嗰啲咧，咁一個大風琴就係呢啲，就係呢類型嘅鏡頭，好有型。係啊，淨係睇個鏡頭覺得好有型。咁啊，啱啱我咪轉咗張相俾你嘅，影個吉嘅咁樣。係啊。咁啊，出嚟嘅效果咧，好有畫 feel 嘅。係啊，好有畫嘅 feel。嗰陣時得菲林啫嘛。咁菲林佢就要，因為同埋個菲林佢哋嗰個質素咧都冇近代啲咁犀利，咁所以我上一次都講啦，一定喺個鏡頭嗰度咧就花功夫喺鏡頭。咁早幾日先同另外一班人分享就話，個鏡頭嘅重要性就係咩都係經過佢先。咁如果佢嘅質量唔好，打折扣俾得翻80去到後邊，咪得翻80咯。嗰個菲林就接觸到80嘅嘢咁樣，無論光啊、暗啊、變形啊，或者各方面像素啊、色彩啊都係，咁亦都咁講，所以每一支鏡有自己嗰個味道出到嚟。咁最耐歷史應該係邊一個啊？一定係呢支啊，長城啦。係啦，呢啲係風琴機嘅。長城因為呢支係紅梅風琴機嘅咁樣。呢啲係進入咗，咁啊風琴機即係頭先講嘅有個皮腔拉嗰啲啊，跟住就演變成呢啲大箱呢啲啦，120菲林。咁再演變成為上次見到嗰啲雙鏡機，呢啲全部就係嗰啲雙鏡機拆出嚟。呢啲係近代啲嘅相機拆出嚟嘅。呢個好有型喎，真係。係啊。記住，我基本上收集嗰啲咧都係全功能，咁只不過咧就私心啲啦。如果擺出嚟做 display 嗰啲咧，外觀就可能殘啲。如果真係好靚仔啲，我都係收埋晒㗎啦。咁你見到？嗱，呢個就係佢個自拍，咁我哋就掹雞啦，shutter。咁其實我成日話啦，喺呢個跳蚤市場好，或者雜貨市場，甚至乎再
再陰公啲，我成日講就喺個垃圾堆裏邊揾到。其實如果救翻佢哋嘅，咁係一個好值得欣賞嘅時代藝術啦。如果佢真係冇發現啦，最後去咗堆填區，咁就永遠都冇咗噶啦，永遠都失去。咁啊，上次都呢部大家上次見過，但係冇演示過呢支，我覺得我係好幸運。呢支閃光燈係原裝海鷗嘅。咁點解會幸運咧？因為呢都係講緊60、70年代嘅嘢啦。咁其實大家知道電子系統咧，要保持得良好咧，其實係唔容易嘅。咁我再試埋呢個俾大家睇下，睇住喎。嗱，好時尚啊 ，Made in China。Made in China。係啊，好時尚，睇到。睇呢個，哇！保存得好好。上海嘅哇，保存得好好，成個表寫晒。係啊，保存得好嗱，完全係健康正常㗎。係嘛？俾大家試俾大家睇下。整個系統都係冇問題。我每次講就係話，你可以可想而知，見到當其時其實投放落去嗰個質量係幾咁高。仲可以睇下咩叫佢狀態好啦。flash 咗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就得啦。5、6秒佢可以回到電咧，即係證明佢裏邊整個系統係好健康。我仲有其實好多可以分享嘅，我哋可以下一集再同大家分享。好，唔該晒徐師傅啦。唔好下一集咧再揾佢多啲寶藏出嚟。大家中意聽、中意睇咧，咁啊多都有。OK，好，拜拜，拜拜。